即係好多謝大家，觀眾會變咗一年，咁快翻嚟呢度開佢嘅個人演唱會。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以風師兄為目標，佢哋唔單止係我嘅偶像，亦都係我嘅偶像。佢開演唱會，我跟住佢開咗一個演藝會；佢拍電影，我又跟住佢拍電影；佢加場，我又跟住佢加場。點知佢加完又加，我都未爆。所以今日我咧就要嚟做一個市場調查，睇嚟咧以後咧我要再行娛樂圈呢一條路嘅話咧，要避開林峯先得啦。所以咧我就想調查一下，究竟林峯係走邊條路？佢走咗嘅話，我唔好走咧。邊個覺得林峯唱歌好好聽㗎？我唔唱得歌。邊個覺得林峯跳舞好好睇㗎？跳得舞，邊個覺得林峯做戲好好㗎？做得戲。邊個覺得林峯好靚仔㗎？呢個冇所謂。邊個覺得林峯好靚女㗎？咁都有人叫。不過相對地似乎係少啲，睇嚟我以後都要繼續扮女㗎。但係好多女嘅大部分都係支持林峯嘅喎。扮嚟講咧，有一個我好中意扮嘅，唔扮嘅話，你哋接受唔到咯。大家知唔知道咧？Angelababy 嗰個形象咧，其實係跟住邊一個嚟到模仿㗎啦？冇錯，就係佢啦，周秀娜。估唔到咧，佢今日都係呢一度嘅座上客喎。周秀娜都嚟捧林峯啦，不過冇嘢好講啦。即係周秀娜竟然係會嚟睇林峯嘅演唱會，我真係甘拜下